大家好，呢一個咧係 Keeping Busy 嘅井字過三關輔助盤。咁咧包裝盒入邊會有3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一個咁嘅木框啦，第二樣嘢就係一沓嘅遊戲卡啦，第三樣嘢咧就係一啲嘅過三關棋。咁有圓形啦，有交叉嘅。咁咧玩嘅辦法咧有3種，由難度低到難度高咁講啦。我哋第一種咧就係呢個 match the pieces。咁咧呢個係最簡單嘅玩法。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攞起呢張卡，擺入個底座嗰度，冚翻個蓋落去，跟住咧我哋就可以俾老友記咧將相應嘅圖案擺翻落相應嘅位置嗰度啦，配對翻啦，圓形就擺圓形，交叉就擺交叉，咁就拼好佢啦。呢個咧就係第一個玩法啦，咁樣就為之完成咗噶啦。咁咧第二個玩法咧就叫做 Play the game， 亦都係一個單人玩法。咁我哋就攞呢一種 Play the game 嘅卡牌咧，擺落去個底座嗰度冚蓋。咁咧我哋可以幫老友記咧砌好咗，或者我哋可以自己砌好咗先啦。如果我哋得自己一個玩嘅時候，就圓形就擺翻個圓形嘅地方啦，交叉就擺翻個交叉啦。砌好咗之後咧，我哋見到有4個空白嘅格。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咧去將我哋其他嘅積木咧放上去咯。咁放上去嘅規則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咧唔可以有3個交叉或者3個圓形連成一條直線或者斜線嘅。我就示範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咧，冇一個形狀咧係形成到一條直線、斜線或者橫線嘅。咁樣咧，我哋就為之咧完成咗呢個遊戲啦。呢個第2種嘅玩法啦。咁咧，最後一種玩法咧，我哋就唔用卡片嘅。咁咧就玩傳統嘅過三關遊戲。咁咧，如果我哋玩呢個玩法咧，係要2個人嘅。我哋就攞走張卡片啦，留翻個底座喺度就得噶啦。咁咧就可以咧2個人一齊玩啦。一人咧就揸住1種嘅積木，大家就出牌啦，就好似玩傳統嘅過三關咁樣。咁我哋玩嘅時候咧，就如果有玩家咧率先到咧可以連成到一條直線咧，咁佢就為之贏咗咯。咁呢個就係呢一款遊戲嘅所有玩法啦。